think the rain helped him a little bit today, really, you know. So, uh and maybe being wide there is a, is it was a bit of a plus. What do you reckon, guys? Good ground. Yeah, good ground. No, he's run re really well. He's a nice horse. He's got a he's got a good future, and you know, again, for very nice owners. So I'm very happy for them. They've got a couple of nice horses with me. Again, this is a horse. It's his four-year-old year. -old year. He, he's always given me the feeling that he'll get further, you know. So we'll. Uh, We'll keep him at one more 1200 here first, and then we'll start to stretch his distance. Start up to 1650. Ah, uh, look, you go 14 and then 16. It doesn't matter. He's handled shorting in the past, so he's quite a versatile horse. And uh, you know, he's uh, coming into the season at the right time, so uh, he should have a he should have a good season for us 不過莫雷拉今日咧呢隻就十二當贏啫其他三場咧佢抽一當咧全部贏晒喎，即係因為今日佢一當啊都相當之好啊，其實咁其實講咧有啲運氣嘅，即係莫雷拉今日抽幾隻馬就啲當佢又抽得好好啊，一當啊，即係唔好彩嗰個叫薛恩，其實今日咧我覺得佢手上面有幾隻馬都朝頭早明顯有啲進步嗰啲機會，拋拋到十當開外真係冇晒計喎。咁啊係啊，就是、即係私家三欄，你如果抽個外當啊，又要兜出去，即係。 蝕多啲位，兜出去外邊走就梗係蝕底啲㗎啦。咁咪都講調翻轉嚟計就係、是、啦。一講私家生活，一檔好勁嘅，其實即係又係啦。你睇翻譬如上翻某網頁睇嗰啲檔位統計都係，你見到就係、是、尤其譬如短途千二米一檔嗰啲勝率真係特別高啲 抽到嘅檔位就反映運氣啦。嗱，莫雷拉運氣好啦，咁啊斯恩就真係全部跑四碼十檔以外，呢啲好好明顯分嘢嚟嘅。講下方家柏啊，其實真係今季開季呢，佢自己都好似都講到，哇！我今季要爭冠軍嘅。咁、嗯、就一開始呢，佢嘅運氣都真係幾好，一路去到而家今晚又兩 win 啊！嗱、嗯，咁、就是、啊真係喎嗱，顯心升我哋見到啦，達心升佢頭先講今季都應該好好嘅，即係今季都成個賽季都會好好啦。即係馬房呢，當旺嘅時候呢，佢係會有啲好馬多啲好馬出現嘅。咁、嗯、喺 两匹心声以外，佢仲连嗰只川河大区都话嚟埋香港啊！嗰匹咧珠峰敢边个冠军嚟嘅，所以今季咧佢嗰个兵力咧同我之前嗰两季完全可唔同日而语噶啦！我相信今季真系直指即系去争冠军宝座。系咯、啊，国际赛都报报名都出咗啦，啊嗯、变成咗香港代表嘅去而家川河大区啊！<laughs> <laughs> 好啦，之后睇今晚赛事啦，第一场咧就五班长合路程一千米啊！ 咁啊，成為大熱門咧，就係、是、排一檔嘅炮子膽啦。咁、嗯、啊，去到最後階段咧，就二點一倍嘅。咁、嗯、啊，其他對手同佢啲票數都有啲差距啦。潘頓咧就其啫千里進區，擺十一檔起步咧，咪、嗯、有七點三倍啦。神駒寶馬咧開頭咧就六啊零蚊，跟住咧就上到八十幾蚊，然後就落翻嚟呢一個七點三倍嘅。勁飛勝咧咁啊，開頭又六啊零蚊咧，又上到七點二倍，然後就落到嚟八點三倍啊。 大滿嘅炮子膽就係排一檔起步啦。好啦，一起步嘅時候咧，出得最快就唔係佢嘅，勁飛性就快啲嘅。不過炮子膽有難就好辦事啦，騎多兩步已經走出嚟噶啦。外檔嘅中華精神啦，中間啲奇妙仙子都幾快。然之一對紫衫嘅馬，外檔就清福，內檔咧起奔騰嚟嘅，夾住中間有靈光八號啦。後啲位置咧就呢個嘅神機寶馬咧就買難嘅，拍住佢再落飛勝啦。咁再跟住尾三呢匹就千里盡，佢佢排個檔唔好咧，慢慢要蝕埋嚟啊。暫時尾二嘅啲金光秀嚟嘅包尾龍城猛將轉咗禾園灣嘅時候啦，前面炮子膽自己。 單騎都帶到頭啦，勁飛聖要推住添啊！三碟嗰只中華精神亦都係嘅，跟住就起奔騰奇妙仙子啦，再跟住仲有清福啊、神羲寶馬靈光八號啊、落飛聖起勢期啦，攝內難要博位咧就呢嘅千里進驅啊！咁喺尾嗰對仲係龍城猛將同金剛獸嘅入對，再直路嘅時候，前面炮子彈再放一放添，兩個幾馬位喺前面啦，勁飛聖啊打住邊追佢又唔好勁嘅啫，後邊嗰啲馬俾佢哋拋甩晒中華精神啊！咁、嗯、千里進驅有啲進子嘅啫，但係前邊咧越走越順炮子彈咧，睇嚟今場唔單止可以打開勝利之門啦，仲輕鬆贏馬添啊！勁飛聖 第二、第三名千里進區，第四名咧中華精神，輕鬆贏馬就好似誇張咗個贏馬距離啦。其實佢贏咗一組唔係好叻嘅對手，嗯、而佢有一,個一檔係賺晒嘅。咁但係可能加分係會加多咗，即係、嗯、可能會蝕底咗呢度。因為好明顯，你而家見到件競飛勝其實快過佢嘅。咁但係冇辦法，佢一檔啊，你埋唔到去啊，佢蝕住喺度，始終賺咗個檔位。 如果競飛性係出到集又挨耐難啲嘅，就都唔一定係咁嘅。早段都真係嘅，有幾隻有啲能力嘅馬，檔位唔好啊，千里進區咁<的>，你十一檔你變咗起步咗咯，而家喺大一尾三位置，佢 <他 S 1> 就好明顯都係要放棄咗前段，咁咪、嗯、跑一千啊嘛，即係蝕唔起咁多，所以就競即係賺晒啦，爆子打嗰啲仗就。不過只馬本身今日就見到佢臨場佢又再定啲嘅。

最難揾到有啲咩馬值得跟進嘅上落嚟嘅呢啲係跟進呢啲啫，<laughs> 就係咯，谷谷草唔班<没>一錢<转><了>。冇啦，我哋跟進嘅唔係跟進啲馬，跟進佢哋下次档個檔位嘅咋。分段時間咧，頭段十二秒七八，第二段係二十一秒四五，末段二十二秒六四，總時間五十六秒八七嘅。 今日好多場賽事咧，嗰、那個步速都比較難估計。呢場係驚即係炮子膽，咪一定係內難嘅啦。係驚一隻就零、是、光八號會唔會真係同佢搶嘅啫？咁啊見到零光八號又換咗啲配備咧，今日亦唔快啲咩？唔快喺又面攣晒龍，咁咪變咗豹子膽咪一隻喺內難嘅，就變咗形勢就好就咯。 係啊，即係佢就算話彈出嚟，即、就、係、是、跳出集嗰刻唔係佢最快都好啦。咁但係即係可以因為當位關係順勢咁已經即係、就是、走翻上嚟，咁對手又唔又唔改唔到咳你喎，咁佢變咗即係自己喺前面單騎領放，嗰、那個壓力係少好多㗎，真係。嗯 嗱，贏嗰啲場之後咧，就唔知加唔加到八分啦，加到八分都唔一定要升班添啊。反而隻勁飛勝咧，真係小可，今季跑幾場咧，都算幾準下喎。咁、嗯、啊，今場都叫拋甩對手嘅。咁下希望下一次嘅際遇會會好啲，同埋 keep 唔 keep 到個狀態啦。呢馬如果繼續保持到嘅，佢就唔止廿三分嘅馬嚟，都值得俾佢贏翻場。 有隻啲誒表現都係唔係幾好嘅馬，就又有呢個健康問題啦。起奔騰啊，其實即係今季個演出都比較失望啲啦。咁啊，以前都試過有氣管有血㗎啦。今日賽後檢查咧，又係發現氣管有血。呢、啊、馬都一再比埋、那個內檔，佢都跑得唔好嘅，都係。